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去飛一浸去釣魚翁山上邊睇下個情況係點樣。而家開始飛行，咁而家用 mini 仔用 MO 直接飛過去，直指過去釣魚翁，大概係2公里。咁今日嘅風勢咧就好大嘅，係差唔多每1秒14米。咁而家係向住東面飛，咁個風勢就喺北邊正北吹過嚟。咁而家十字飛行，咁指啱咗個路個 compass 個方向，我直接飛過去。咁呢就好快一陣呢，你就會見到呢就會有強風警告。一上到去上邊呢，就開始有強風警告。咁情況呢就都一般咁樣試飛嘅呢，咁就冇咩話好大問題。咁但係個飛機你見到啦，個傾側程度而家係20到30度。咁而家一路因為喺山底飛出去呢，其實就唔係話爭好多問題嘅呢一度。由山谷底一路飛上去山腰，跟住就一路上，咁個速度就保持喺差唔多嘅係10米，每小時37公里。咁個飛行呢，而家都係叫做有強風警告嘅。一陣我會俾你睇到個強風警告係啦，而家係9.9米，每1秒37公里度。咁而家咁樣飛呢，大概係要飛過去2公里。咁當中嘅傾斜度去到差唔多40度㗎啦。咁因為一上到個山上邊個差唔多個山腰或者係上個頂附近呢，佢個風勢呢就好大。你睇下，而家去到45度。一路上去，大家就清楚見到呢一個情況㗎啦。咁你見到啦，一路飛出去，其實個景又好靚嘅。你見到啦，出邊係藍天白雲係嘛？咁一路飛出嚟。咁而家去緊呢個地方就係西貢嘅釣魚翁山。咁上邊都有人行山嘅。咁今日嘅個風景就好靚啦，但係個風勢你睇下，去到差唔多去到40幾度㗎啦，個傾側情況。而家我就用緊個平穩檔 FPV 嘅檔飛過去嘅個飛機，係啦。咁因為我想拍好少少，就正常我就平時飛行就 FPV 嘅，而家用 follow mode 嚟飛，基本上就冇咩特別嘢，咁我就鬆近啲啦。其實當時都有啲驚驚地，因為點解呢？你飛過去呢，好坦白講呢，架飛機唔知翻唔翻到嚟嘅，但係個風向話俾我聽，個風向指示同埋我飛行嘅方向呢，就話俾我聽係冇問題嘅。咁沿途呢，嗰條路徑呢，我折返之後呢，我就唔再導航啦，等佢自動等佢睇住佢，我快速手畫翻嚟，因為咁樣翻去呢啲時間都去到嗰度差唔多2公里嘅山頂上面，大家都見到啦。咁你見到其實個強風警告都係好嚴重、好勁嘅，你見到啦，冇停過㗎。咁佢而家呢，保持緊37米，而家轉彎就千祈唔好咁快啦，轉彎指翻落嚟。你見到你留意下個樹底下邊呢，就啲風勢都好大嘅。你細心啲留意下就清楚知道。咁唔阻大家欣賞，咁就到呢一度，繼續欣賞。